數一空，來又去匆匆。明日我儘管失蹤，風始終吹送，心未死始終仍是痛。咁咪好啦，幫我5聲保供你讀書，我哋翻去先講。好啊。玉啊，小霞，我知你一定會嚟㗎。梗係啦，今日我哋畢業啊嘛，本來玉英都係畢業㗎，不過校長，喂，恭喜你哋啊！多謝，恭喜你啊！多謝你。嗱，今日咧就你恭喜我哋啦，遲啲就輪到我哋恭喜翻你啦噃。因為有一日話唔定你會成為全上海最紅嘅明星㗎。嗱，到時千祈唔好忘記我同小霞啊！我有冇講錯嘢？玉英啊，點解最近電影公司冇通告嚟我屋企嘅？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以後我都唔使拍戲。點解會咁嘅？我都做唔到你要求，咁導演咪換女主角咯。唔係嘛，佢明明揀咗你㗎。我根本就唔識做戲，其實我都冇諗過要做女明星嘅，咪算咯。話就咁話啫，但係玉英啊，呢部戲唔用你啫，話唔定下一部用你咧，你唔好咁難過啦。我冇事㗎，你唔使替我擔心。誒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依家肚餓我都咕咕聲，不如揾大地方坐低慢慢先傾啦。最為食係你啊，玉英啊，我哋走，唔好理佢。喂，等埋我啊！阿美啊，畢咗業之後你有咩打算啊？你咪等法國讀書咯。法國啊，都係唔好去英國好啲。英國啊？英國咁遠啊？你爹肯俾你去㗎啦？係咯，嚇點到佢唔俾喎？誒，我知道咧，東邊大街嗰邊咧有間法國餐館啊，嗰對冰淇淋啊，好好食㗎。哇，好貴㗎喎！今餐我請啊，跟住嚟啊！點啊，大明星！你唔好以為做咗明星就可以黐埋我二哥度啊！我二哥玩你嘅啫，好似玩啲蟋蟀咁咧，玩完就一腳踢開噶啦！你明唔明啊？喂，